真情相待的結果是無果還是喜出望外？真的是愛你也沒辦法，恨你也沒辦法。你過度包裝，帶走我的青春，傾倒我的汗水，留給我痛苦。可愛又可恨的 DSE 啊！你時刻提醒着我的使命，催促我進步。同時又禁錮着我的自由，不許我變動。我恨你。你令我每天起早貪黑，奮不顧身地學習，也總追不上你的步伐。我也愛你。也是你令我學懂珍惜時間和為自己負責。我平時好中意寫下啲廢文廢詩，我覺得我個人都好廢下。我有3個好朋友，我哋一齊讀同一間幼稚園、小學，依家讀同一間中學。沈念一全級第一，馬斯運動健將，Ivy 中意返兼職唔讀書。我哋4個明年就一齊考 DSE 㗎啦，要一齊入同一間大學係有啲難嘅。不過我哋4個都好想可以一齊升大學，唔知點解㗎，再想咯。佢哋3個個個都好有諗法，就算係成績最廢嘅 Ivy， 我都覺得佢好型，唔想讀就唔讀，天不怕地不怕。Ivy， 你尋日做乜唔補課啊？係咯，我仲球隊練波都去補課唔練波，你咩事啊？講好咗我哋要幫你追翻啲成績，但係你自己都要俾心機㗎。唔通我哋補完課仲要再同你私人補課咩？補試一次啫，你一次都不能少啊嘛，係咪啊？一人少句，俾啲空間佢。你係咪有咩苦衷啊？冇苦衷喎，唔想去咪唔去咯。咁唔想考試可以唔去考試啊？係㗎。你講少句啦。又係你話唔想俾人睇死，話咩博盡無悔，日漏個英文字母寫乜驚啊？你而家究竟想點先？係咯，你想點啫？冇嘥大家時間心機喎。馬斯 Ivy 以後都會去補課，發奮讀㗎啦，係咪啊？唉，你哋放棄我啦！我連柯榮全都串錯，補多100堂都追唔到㗎啦。龜兔賽跑嘅劇情係唔會發生㗎，因為現實嘅兔仔係唔會瞓覺等埋我呢啲烏龜㗎。錯，唔會發生唔係因為兔仔冇瞓覺，係因為你呢隻烏龜放棄人，整烏龜。一人少句，一人少句。你救我做咩啫？係啊，我係烏龜啊！我同你根本就係2個世界嘅物種，你根本就唔明成績差開有條路嘅感覺。成績差開有條路，咁你兜路咯。不嬲成績差係唔努力嘅理由咩？唔係理由，係事實。事實係你冇努力過啊！哇，唔補課唔努力都可以咁理直氣壯喎！我點努力都唔會考得好㗎啦，你明唔明啊？好努力去將一個冇好結果嘅嘢係有幾咁痛苦啊！你冇欠我，我都冇欠你㗎，你由我啦！依家冇人叫你去考狀元，科科5星星啊！依家講緊你有冇盡力啊？補課都唔去，仲咁多藉口，由佢繼續衝擊。阿欣，你等下我啦，沈念一。你撐到咁痕做咩啫？大家咁多年朋友，佢哋都係為你好啫。話下次唔會，咪算咯。我做咩要講大話？我下次可能都會唔想去，咪唔去咯。咁你真係唔升大學啦？想就得㗎啦，人人都想發達，但係人人都冇發達，係咪因為人人都冇努力啊？你又好似講得幾有道理。你真係唔考 DSE 啦？人生得個3萬幾日，咁努力做啲唔中意又冇結果嘢做咩呢？不如早啲出去做嘢。所謂條條大路通羅馬。咁你嘅羅馬係咩啊？咩羅馬？你話條條大路通羅馬㗎嘛？你都要知你個羅馬喺邊，先知點去㗎。唔知㗎，行住先咯。你真係好勇敢，咩都唔知都夠膽話唔讀書。夏之意，你讚緊我定串緊我啊？你又好知自己要做啲咩咩？我就係唔知自己要做咩，
所以先唔夠膽唔讀書。所以我係讚緊你啊，勇！切！咦？個女咩嚟㗎？係咪一留低㗎？應該係。哇，藥嚟嘅喎，佢有病咩？你睇下。係咪佢阿媽逼得佢太緊，逼到佢有病啊？以我所知，唔係咯。仲唔瞓啊？夜瞓對身體唔好啊！讀多陣啊！考好個試當然重要啦，但係你個身體，我知㗎啦。我有分數。我有分數啦，你有分數啊，仲會咁夜都去打波啦？輕鬆下啫。你明年就 DSE 㗎啦，要輕鬆都等考完先啦。我咪就係做完功課，溫埋書先至落嚟打波啫。你想磨到幾時啊？你煩夠未啊？我勤力讀書都有問題啊！你停咗藥係咪啊？我冇事啊，嗰啲藥真係幫唔到我啊，搞得我好揾瞓，點讀書啊？醫生話過唔可以自己停藥㗎，會出事㗎。你唔瞓，邊有精神讀書啊？醫生梗係想我食佢嘅藥食成世啦！我如果考唔好個試，我就真係成世有事啊！試海明女作考，你出事，我點算啊 OK 喎，我真係搞掂。我問你啊，你幾時先肯退出球隊啊？我又唔係顧唔掂啲成績，點解逼我放棄啊？你遲早都要放棄㗎啦，唔通真係等到影響你成績先停即啊？係都逼我放棄嘅啫。你讀到書㗎，你又唔係做運動員，你有時間睡瞓覺好過啦。你又知我唔會做運動員？你唔使旨意啊！有我啦！你要信，你自己讀嘅書會喺度，你休息得好，先可以表現得好啊嘛。唔好俾自己掉入嗰個焦慮嘅循環啊！我哋去瞓覺啦，好唔好啊？喂，你有個仔啊，我點有你啊？我又唔係要作奸犯科，中大都有體育運動科讀㗎，夢想同學業係可以兼顧㗎。你嘅成績係咪可以做建築師啊？起碼會計師啦。將來係我自己面對㗎，你俾我讀科有興趣、讀得開心嘅，唔係好啲咩？同埋我嘅成績冇你諗得咁好咯。人望高處啊！我覺得可以結合夢想同現實生活就係高處，信我多啲啊！嗱，俾個機會你，如果我打人你，你就要聽我話；如果你打人我咧，咁你都聽我話。啊！你個死仔揾阿媽笨，咪走啊你！唉，有時聽到啲 friend 講佢哋阿媽係點嘅時候，我都好好奇我阿媽對我有冇咩期望呢？我都好希望佢可以成為我人生嘅明燈，指點我嘅方向。媽咪，你又要出差啊？今次去2日就返㗎啦，你阿爸買緊飯返嚟㗎啦，你做住功課先啦。你唔係啱啱先返嚟啫咩？又出嘅？如果肚餓嘅話，個雪櫃有麵包啊，個櫃都有零食，我行啦。媽咪啊，其實咧，我下年就考 DSE 㗎啦。你對我有冇咩期望，或者想我做啲咩？你中意做啲咩㗎？我都唔知喎，寫下嘢咁啦。寫嘢好啊，做作家都幾好。吓？做作家咪真係乞食，邊有人仲睇字㗎？
睇你寫得夠唔夠好嘅啫。未試過你又點知啊？有冇做過風險評估啊？如果做唔成作家，你有咩損失先？嘥咗啲時間。你而家最大嘅本錢就係時間，我就冇乜啦。翻嚟再同你傾下啦，大作家。Ivy 啊，你媽咪呢？佢係咪對你都冇期望？所以你想讀就讀，唔想讀就唔讀啊？都唔係㗎。阿女，媽咪，你點解停咗補習啊？阿媽而家翻多咗份兼職，補習費唔成問題㗎。得啦，我自己都可以做兼職㗎。你辭咗你嗰份啦，你隻腳都未好返。你明年就考嗰啲咩 DSE 啊？你而家最緊要係專心讀書，做咩兼職啫？幫下朋友手啫。阿媽咩都唔識，幫唔到你，就係唔想你好似我咁冇學識，第時揾啲咁辛苦嘅工。嗱，DSE 好重要㗎，你想補啲咩，讀啲咩，唔使同阿媽慳㗎。得啦，我有分數啦，你返屋企先啦。哇，有學識對你嚟講好難喎。我阿媽賺錢好辛苦㗎，但我讀唔到書，就算補習都冇用，好似將佢血汗錢抌晒鹹水海咁。所以你就課都唔補，去兼職。試卷接成紙飛機，在蟬鳴的5號負船。或行是青春擱淺的港，我們把公式種進星空。蛋撻扮顏成銀河，考試如戰場，不知時節。汗水在夢想中閃閃發亮。夜深人靜，心跳伴着公式起舞。一頁一頁是青春的證明。DSE 不只是考試，是我們的名字。熬過這段咬牙的時光，風會吹送捷步入心房。你冇嘢啊嘛？啊，藥佢啲藥啊，係咪上次嗰包啊？我去拎。唔係喎，你唔應該醫療室，我使唔使去校務處揾老師 call 白車？唔該你千祈唔好啊！我冇嘢啊，你咁緊張，我仲驚。驚咩啊？吓？真係驚咩啫？等陣測驗啊！吓？你講笑咋嘛？等陣嗰個小測嚟嘅啫喎，阿全級第一。做咩啫？我講錯嘢啊 ？Sorry 咯。咁點解你咁驚等陣嘅英文小測啊？我個病發作，驚恐症。哦，咁即係點啊？嗱，
如果你唔想講嘅，你可以唔答我嘅。即係我會突然之間好驚，就算溫好晒書，我都會驚等陣會一題都唔識，連小測都考得咁差，咁我 DSE 一定會考得好差，然後所有人都對我好失望，然後我哋冇得一齊升大學。喂，咁你唔使驚喎，我就一定升唔到大學㗎啦。我已經錯過讀書嘅黃金期，追唔到㗎啦。如果俾我升到大學啊，真係冇天理嘅。然後我已經你將來揾唔到工，然後冇面唔想見我哋真係變成兩個世界嘅人，然後揾唔到你，然後就冇咗你呢個朋友。所以你上次咁我鬧我係烏龜啊？你有咗呢個病幾耐啊？上年暑假確診，但個病應該有咗大概3年。咁即係呢3年你都會無端端咁驚？哇！咁你好勁喎，咁驚都繼續考第一，咁即係唔使驚啦。所以我更加嬲，你咁容易就放棄。因為呢個病，我成日都會瞓唔到覺，然後驚因為唔夠瞓而唔記得晒自己溫嘅書，跟住好驚就繼續溫書，於是就繼續瞓唔到。有時仲會驚到考試手震，個心跳得好犀利，但我都克服到啊！點解你可以一句話自己追唔到就放棄？放棄你嘅前途，放棄埋我哋一齊升大學嘅約定啊！點啊？冇事，鬧完佢我好咗好多啊！仲使唔使食藥啊？我唔可以亂咁食翻啲藥㗎。都叫你平時跟我做多啲運動㗎啦。咩啊？你知佢有咩病？做咩唔同我哋講啊？唉，總之做運動就對佢個病有幫助啦，釋放下啲壓力。同你呢個準運動員做運動，我仲大壓力喎。又唔係要比賽，總之平時又要跑下喐下啫嘛。總之我唔同你嘈啦。咁我陪你一齊做咯。你俾我陪你溫書，我就俾你陪我做運動。吓？唔公平喎！好公平喎！你唔想溫書，我都唔想做運動，公平交易。唔係喎，我都係諗住幫佢啫喎。唉，佢都係諗住幫下你啫嘛。唔係咧，唔同噶喎。但係我又真係覺得幾公平喎。有冇搞錯下之意？其實你咩病啫？你冇問咁多啦。喂呀，3個真係唔理我。喂呀！日曆越撕越少。DSE 快來到了，深吸一口氣，信心不回頭。DSE 你是一個令我感到害怕的對象，我亦怕你成為我人生中的來因。你不斷逼我成長，不斷對我施壓。DSE 如前途光明，如你未來的決定。努力向前行，結果成正比。可你不知前路如何，可是無盡的路。可能你困惑起，但你必要行。獻出我的第一次，我係公開始。我覺得 DSE 嘅緊張指數可能係5，志在就係無悔。我嘅緊張指數係6，我會覺得可能係5啦，都係平常心啦。我緊張指數覺得唔緊張，我唔緊張係因為我已經知道自己咩料啦。後邊我
得好緊